掌聲。咁我都想第一位就係阿鐘嘉誠卡神，跟住就係另一位同阿平、菲力胡德。咁佢哋三位咧，我哋合作咗好多年啦。咁我哋有陣時一齊度劇本啊咁樣嘅即係點樣講啊？但係今次好特別，我哋就請咗一位就係安晴，最後嘅安晴。咁佢另外特別咧就係佢5歲就開始學粵劇㗎啦，所以佢好後生嘅啫，咁就但係我哋講咩？台上1分鐘，台下10年功嘛。咁所以我哋好高興，即係今次可以揾到佢一齊嚟跨界做咗一個咁嘅實驗咁我哋今次呢個1367咧，就其實第4次重演㗎啦。有陣時啲戲係咁啊，有啲戲就係好自然就會重演。呢個戲就係其中一種。咁我哋第一次做咧，我哋當初係做學生場嘅，因為疫情嗰陣時。學生場比較多嘅，公開場比較少。咁嗰陣時咧，文化中心已經安裝咗呢套新嘅Soundscape嘅音響系統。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就做咗一個實驗，好好玩嘅，因為觀眾要戴口罩，演員都要戴口罩嘅。咁演員戴口罩做唔到戲㗎嘛，即係佢做唔到戲㗎嘛。咁所以我哋做咗個實驗咧，就係佢哋啲台詞咧就係事先錄定嘅。咁咧就戴住個透明口罩，嘴喐喐咁樣咧。但係因為個Soundscape可以做聲音定位咧，啲觀眾有一啲 illusion 就覺得好似佢真係佢把口度講出嚟嘅。呢個技術咧就係德國一個叫 B&B， 即係係一個好即係而家啲最大啲 concert 都用佢。咁佢發明出嚟咧都係俾嗰啲譬如 Taylor Swift 或者嗰啲大星咧有現場感，即係啲觀眾5萬個觀眾都覺得阿 Taylor Swift 係唱緊俾佢聽㗎，就唔喺個喇叭度嚟咁嘅。但係我哋應用喺個劇場度就大家聽到有嗰個即係嗰個我哋可以做好多聽覺上邊，所以我哋今次成個戲6場戲我哋都盡量去發揮呢套系統，因為裝咗我哋都想去試一啲唔同嘅可能性。有啲係定位，有啲係一啲效果。同戲院嗰啲係唔同嘅，因為我哋啲叫即係我哋同戲院嗰啲做法同呢啲唔同咧，現場嘅呢啲係。所以嚟劇場睇咧就唔使借票，我哋一定要出嚟借幕嘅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即係大家都會踴躍支持劇場啦。嚟緊我哋今日呢個我哋嘅劇季進念劇季呢個係第一個啦，即係大家記得攞張卡啦。後面個 QR code 就有我哋嗰啲場刊嘅。另外我哋嚟緊咧呢個香港式實驗咧，呢個係第一個啦。嚟緊咧我哋9月有一個咧就係我哋啱啱巡演喺亞洲巡演，唔講得就係有阿彤同埋阿 David 同埋葉彤同阿黃德斌4位做嘅一個廣東話，仲有哥頓吹口琴嘅哥頓，一個廣東話嘅戲啦即係鬧交戲啦另外跟住仲有一個就更加特別咧，就係我哋同幾位年輕嘅粵劇演員，即係包括阿安晴同埋一啲資深嘅粵劇演員咧，就重排一個香港話劇團叫頂頭鎚嘅音樂劇。我哋就改編揾一個年輕嘅音樂家改編咗佢做一個粵劇，頂頭鎚。頂頭鎚咧個故仔就係講中國第一隊去柏林1936年踢世界盃，係香港人組隊嘅講呢個故仔。我哋就會改咗佢做一個粵劇嘅形式。最後一個咧就明年嘅1月咧，就係我哋金庸先生100歲，我哋做咗一個實驗嘅《笑傲江湖》。東方不敗。我哋會變咗做一個獨腳同昆劇，我哋同江蘇昆劇院、南京嘅江蘇昆劇院合作嘅，都會喺呢個劇場裏面，都係用咗好多新嘅科技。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我哋。最後啦，我係想多謝一個人嘅，就係大家睇到嗰啲畫得好精彩嗰啲卡通咧，就係阿黎達達榮畫嘅包括嗰啲塔羅卡都係。我想俾啲掌聲。喺外面嘅呢個係非常同你say hi 當年都最後尾都好多謝大家嚟睇呢個戲啦。同埋希望大家繼續支持香港嘅劇場，唔係淨係我哋進念啦，其他所有嘅
戲院少咗，但係劇場都仲喺度㗎嚇，大家可以去睇多啲唔同嘅戲，支持我哋成個香港嘅藝術界。好多謝大家，後會有期。